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中山着數王嘅 channel， 又係我阿 Ken 啦。咁尋晚咧就禮拜五啦，就出現咗一個消息啊，三鄉有個屋苑啊，清貨劈價3999起嘅。咁今次咧一共推出咗12套單位啊，而家咧已經係賣咗5套噶啦。我相信咧都係啲本地買家為主嘅。咁今期咧同大家過嚟睇翻呢一個3999至4400蚊起嘅單價嚇，咁而家仲有1套、2套、3套、4套、5套、6套、6套貨嘅，分別咧係75平方嘅兩房、89平方嘅3房同埋105平方嘅4房嘅嚇，總價咧都係30萬到45萬之間嘅嚇。咁其實今期過嚟咧就同大家去睇下，咁其實呢一啲屋苑咧係點樣去睇咧嚇嗱。過到嚟咧，剛先我將架車泊出去，咁基本上而家咧售樓部係冇咗噶啦。呢一個咧係一個現樓嘅屋苑嚟嘅，咁咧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啲車啊同埋電單車咧，全部咧都係同呢一啲公共綠化咧響埋一齊，非常簡單。一共咧就4座嘅一個主體，總高咧11層嘅。咁剛先咧我就上去睇咗落嚟嘅，咁咧兩房嗰套咧就係響11樓，但係咧佢閂咗門，我揾咗套2樓嘅俾大家對比。咁咧佢呢一邊咧朝向咧就南同埋北嘅嚇，有2種戶型，一咧就朝南，二咧就南北通。咁咧佢如果朝南嗰邊咧就睇翻工廠嘅，隔離咧就工業區，呢一邊咧就住宅區嚟嘅嚇。咁咧嗱，如果你話買翻朝北咧，就睇翻呢個園林嚇。咁其實講句真啦，之前呢個盤咧，我剛先問咗啲本地嘅行家嚇，佢同我講咧，之前係賣到8000幾到1萬蚊左右嘅均價都係無坯嘅，而家咧都係無坯嘅一個現樓嚟，可以睇到嘅。佢呢一邊咧係離呢個坦洲快線咧係非常近，無論咧你係買邊一座咧，佢嘅一個生活噪音咧一定會響度嘅。咁咧我哋同大家去行一行嚇。咁咧剛先咧泊架車出嚟嗰陣時咧就見到啦，下邊咧啲底箱咧好多咧都係冇開嘅。嗱，入住率咧唔低嚇，如果咁樣驟眼睇過去咧，大概咧都有成50%嘅一個入住率。我相信咧都係本地人居多嘅。咁轉頭咧就會用一個 home tour 嘅形式同大家去睇翻3個在售嘅戶型。可能大家睇到呢條片嗰陣時咧，就已經係賣得七七八八，因為我剛先過嚟嗰陣時咧，已經係好多本地人過嚟㗎啦。嗱，大家去睇一睇下，呢個咧就係屋苑嘅一個大門口嘅一個位置嚟嘅。嗱，出到嚟呢啲咧就係廠房、倉庫、吉地出租，出邊咧就係咁樣嘅一個衞生環境情況嚟㗎啦。嗰邊咧就好似有啲收買爛嘢咁嘅地方啦。嗱，呢一辣鋪生活配套咧係會差啲，但係咧你話呢個價咧就真係大家當租樓翻嚟呢度住啦，用呢一個心態，但係咧會有一層樓俾到大家咯。嗱，呢一啲咧全部都係啲公司為主嘅，見唔到有任何嘅士多，簡稱咧落樓買包鹽咧都買唔到嘅。你話去翻順昌咧，我剛先睇咗下車程咧，預計係7分鐘左右嘅。嗱，呢邊咧就朝南向，睇翻嘅咧就係呢一啲工廈冇景嘅，同埋睇翻呢個坦洲快線啦。好坦白，因為佢而家咧係清貨，要錢唔要貨嚇，所以咧呢啲咧盤咧就優點亦都有，缺點亦都係好明顯嚇，因為佢現兜兜就係一個現樓嚟㗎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期咧嗱，同大家睇下攝影師呢邊咧就朝南向嘅，入住率都高嘅，最起碼入住率咧咁樣嚟睇咧都有成7-8成嘅一個入住率嚟嘅。嗱，我哋行翻出嚟咧就到翻呢個坦洲快線㗎啦。往呢一邊右手邊，亦即係朝南向過翻去順昌咧，大概7分鐘嘅。如果咧大家咧接受到咁樣嘅一個居住環境同埋居住情況咧，呢一啲盤咧其實咧現樓佢都唔會話有咩套路㗎啦嚇。咁咧一陣間我會將3套單位 home tour 嘅總價、月供、首期全部會喺個屏幕上面俾大家去睇一睇嘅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屋苑有興趣嚇，咁啱仲有貨咧，可以約阿 Ken 翻嚟呢邊睇睇嘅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即時去片嘅。